我哋身體一套完整嘅抗炎嘅法則啦。今日再講丁香對於我哋啦抗炎啦、細胞啊、腫瘤啦係起到非常之大嘅作用。最基本嗰樣嘢咧係要由我哋嘅食油開始。不過今日唔講住，但係點樣飲咧？飲幾多咧？同埋對佢有咩好處咧？即刻同你講講。唔科學性嘅，但係咧又好實用。以我為例，朝頭早飲一杯，夜晚飲一杯。我哋嘅分量咧5-6粒啦，嗰度就大概係0.5個 gram。咁我拿2汁，咁啊夜晚擺落去一個500ml嘅水，你當係呢個啦咁上下啦，浸佢一晚放入雪櫃，跟住第二朝起身用翻啲熱水開翻暖佢。脾胃差嘅人唔好飲凍嘢啦，開半杯嚟飲啊。大約1個鐘頭後先開始飲第一啖水，剩翻個半杯就係夜晚。你可以食飽飯後6點至到8點呢段時間係最好飲。但係你話8點打後好唔好飲咧？唔係唔得。丁香係屬於辛辣平升，咁我會再加埋綠茶落去。